大家好，今日咧就9月17日星期四吓，咁其实呢个咧系一个录制嘅节目嚟嘅，不过都差唔多啊，而家都星期三收晒市，差唔多5点钟吓，咁咧就有读者有电邮入嚟啦，咁都系一段时间之前噶啦，我谂差唔多有几个礼拜之前嘅。咁就想我讲呢、這个小米集团啊，讲呢个1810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我花咗1个钟到啦，咁就睇咗佢啲业绩。咁其实都有即系小米都新闻多嘅，大家知道呢段时间咧 ，ATMX 嗰个 X 咧就系佢嚟嘅吓。咁咧就都有睇佢新闻嘅，咁所以跟进小米就唔系太难嘅。咁所以咁当然大家。應該有去彌敦道嗰間小米啦，不過即係上年就社運就俾人打到散曬啦。咁我好似幾個月前都有行過，又整翻嘅，咁都 OK 嘅。佢都即係成間白色都幾靚咁樣嘅，喺旺角同埋油麻地之間嚇。咁咧就今日同大家講一講小米最新嘅業績啦。咁佢就急升咗嘅，其實急升咗一段時間已經係。好，咁今日我哋嘅鑽石九組合咧，又去翻160% 啊，咁仲有2% 咧就創新高啦嚇，仲有2%。咁美銀都好翻嘅，就6个月咧去翻呢個40% 啊，由35万美金去到49.1万美金嚇。咁啊唔做都唔記得咗，咁今晚咧就要將投資日誌。7月份第二期嘅收費版咧，就擺翻落去網址度嘅。咁大家如果想訂閱我哋9月份嘅投資日誌同埋 YouTube 投資筆記咧，仲可以付費嘅，因為而家都係月中啫嚇。咁大家如果睇翻我哋片尾嘅付款方式，有任何唔明白嘅，電郵俾我 hongkongfinancial@gmail.com。咁如果你想睇我哋嘅免費網址嘅話咧，你撳 YouTube 下面嗰條 link 就 OK 噶啦，你唔使 copy and paste 嗰個網址嘅。好，咁今日就讲1810小米集团啦。其实佢上咗唔系好耐嘅啫，佢上市都系2年几啊，2018年唔算好耐啊。今日嘅恒指咧又系非常之闷，咁朝头早咧就跌咗100几点啦，咁去到晏昼都系100几点嘅跌，咁咧收市收咗噶啦，呢个下午4:08咁咧就跌7点。咁我都話咧，佢又係呢啲咁嘅嘢嘅，嚟嚟去去咧就24,000-25,000。今日嘅成交咧就都算奀噶啦，1020几亿，都算係奀啊，其實都好奀下。我哋講小米，咁咧小米咧就大家記住佢個市值啊，就5960亿港纸，咁而家佢。吹緊個 P/E 咧就係42倍，下邊有個半億比就係 P/E。其實小米喺2018年上市之後咧就一路都跌嘅，咁佢咧就跌足2年嘅差唔多，即係2018年咧2019年都係跌嘅，咁去到舊年年尾就好啲，咁其實佢係最近先至急升嘅，最近啦，即係話係呢幾個月佢先升嘅啫嚇。咁咧就都好快嘅，由呢個10蚊咧就彈咗上去22.75。咁我哋一陣會睇下究竟22.75值唔值咧？咁究竟小米仲有冇將來增長嘅前景咧？嗱，小米咧就有個 W 喺度嘅，咁佢就係同股不同權嘅。同股不同權嘅意思咧，就係話正常咧，以往嘅香港咧就係。你有一股就有一股的投票權，但是呢自從被共產黨搞完之後呢就出現了一些同股不同權的物體，即是說呢在個管理層裏面呢有些人他可能是持很少的股份的，即是他的市值呢可能跟你持的差很遠，但是他的投票權是跟你一樣甚至是多過你的。小米呢同其他 W 股一樣，咁佢係有兩類嘅股份嘅，一類叫做 A 類，一類叫 B 類。通常咧就仲有三類嘅就係優先股，通常係有三類股份嘅，一類叫做優先股，一類叫 A 類，一類叫 B 類。
咁有咩唔同呢？優先股呢通常呢都係喺間公司好危急嘅時候先發嘅。咁通常呢揸住優先股呢佢會有非常之大嘅股息。例如雷曼嘅時候巴菲特買高盛呢就有十厘息嘅。咁間公司如果執笠倒閉嘅話呢賠完俾政府之後呢就賠俾優先股㗎啦。佢嗰個權益係優先啲，所以叫優先股。A 類就是一般的股份，即是我們買到的叫 A 類， A 類就是普通股。 B 類是什麼東東呢？ B 類呢通常呢很多地方都有 B 股的， B 股的市值呢通常呢都是 A 股的五分一至十分一，但是在中國呢就很奇怪的，你有一股 B 股，你有一股 B 股，你的投票權和 A 股一股是一樣的。咁即係話呢，只要嗰個管理層呢佢揸住足，佢只要用五分一甚至十分一嘅錢呢，佢就可以用同你揸住咁多股票同一嘅投票權，得唔得？咁呢就叫做同股不同權啦。大家都有一股，但係我嘅市值呢低過你十分一嘅，但係我同你嘅投票權一樣，咁就叫做同股不同權。在美國都有的，但美國就沒有同股不同權的。美國呢就有 B 股也有 A 股一樣的。中國的 B 股是奇怪一點的，它是以外幣計算的，就是說深圳的 B 股呢是以港紙計算的，上海的 B 股呢是以美金計算的。但大家如果在個股市裡面呢，中國呢你會覺得好像沒有人講 B 股一樣，因為其實基本上呢就沒有外資呢會去買國內的股票的，正常呢只有國內的人買，又或者透過香港，即是滬港通啊成那些，所以你很少聽到有人會買 B 股的。那中國的 B 股市場呢可以說一潭死水的，那大家要知道了，小米是這樣分的，行不行？咁呢個就是雷軍啦，咁呢個呢就係當年佢講㗎啦。咁呢佢就話雷軍就五十歲，細我少少嘅，佢細我兩年齡啦。雷軍呢就話即係要一上市就買小米嘅就要投資一賺一倍，咁我相信呢仲有一段好長嘅路啦，因為佢哋上市嘅時候係22蚊，咁而家經過兩年之後呢都係22蚊，咁呢我相信仲要即係仲要一段時間啦，但係都好過中間得翻八蚊，中間得翻八蚊咧，仲大鑊。嗱，咁呢一個咧就喺最近啲嘅新聞嚟嘅，咁我哋就唔講恒大汽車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講小米咧，小米咧就林斌咧，即係佢嘅副董事長咧，就之前佢已經套現過一次嘅，咁今次咧佢再套現一次，咁咧就套咗80億出嚟，80億人民幣。咁呢個呢就嗰、那個 news 就話林斌呢就減持咗小米3.5億股，咁你唔好理佢係 A 股或者係 B 股啦，咁佢佔總股本呢就 1.5%， 每股就22.5毫半，咁呢就套現最多78.9億，咁呢就佢就話未來即係之前呢佢曾經套現過4億嘅，咁呢就話承諾呢12個月就唔再減持，咁而家咧啱啱滿咗之後咧，佢就話唔再減持啦。咁佢今次咧亦都話佢減持咗之後咧，佢5年內都冇減持，咁都唔使減持啦，都有成差唔多79億。咁但係我相信咧，佢哋咁樣減持咧，嗰啲錢未必係佢袋曬嘅，有一部分咧可能歸翻個黨唔出奇嘅，有部分可能係俾個黨嘅，未必係佢袋曬嘅。咁大家見到呢個就係林斌啦，佢年紀大啲，應該差唔多60歲噶啦，好似係59歲幾啦，差唔多係嚇。咁佢就係即係二當家嚟嘅嚇。好啦，我哋睇一睇小米嘅業績先，我相信大家都幾關心嘅。我哋就會對比翻佢我哋攞咗佢個半年嗰、那個由。通常咧，佢哋國內咧出業績咧，佢哋會咁樣出㗎。通常咧，佢哋而家咧就會出半年，
或者3个月。咁我通常咧拉半年會好啲，因為最早期嗰3个月咧，唔係一個好正常嘅時間嚟嘅。大家知道，即係喺1至3月嘅時候咧，其實中國嗰個銷售係好差嘅，因為個疫情最嚴峻。咁所以咧，我盡量拉半年咧就會平均啲。咁就對比翻上一個半年，咁當然係人民幣啦。咁你見到佢嘅收入咧係 OK 嘅喎，升咗成7.9%。咁個純利仲好添。純利咧就升咗接近30%，咁啊純利率咧就稍微低啲，就去到6.4%，咁都比去年好嘅，去年係5.4%嘅啫嚇。大家要明白咧，小米唔止純粹係佢唔止純粹係銷售電話嘅，咁佢要擲貨啊，佢要生產啊成嘅，佢係一個生產商嚟嘅，即係佢有啲。似呢個蘋果嘅其實係，咁佢自己亦都有佢自己嘅生態圈嘅，咁只不過咧佢暫時嚟講咧，只係去到應該係東歐咯，嚇歐洲嘅東歐啦，咁其他地方佢都去唔到嘅，咁當然佢嘅手機即係白啲講句啦，即係而家你去小米咧就冇幾百蚊部手機噶啦，喐下都幾千蚊噶啦已經係，即係如果你仲係以前佢最早期。即係未上市之前嗰啲幾百蚊部手機咧，我諗小米執咗啦，已經係。咁嗰啲低階嘅手機咧，就去印度買嘅，其實主要去印度嘅。咁我哋一陣會講到小米未來增長嘅問題。咁大家記住咧，佢個純利率咧比去年係好咗嘅。咁大家見到個現金同埋等價物咧，都好高喎，佢有成228億人民幣喎，嚇228億。長債就只有145億，咁就乜都夠噶啦。咁但係你見到咧個現金咧係少咗22億嘅，比去年。咁個長債咧就多咗70%，多咗好多。據小米喺個業績報告裏邊咧就話，佢今年投資咗好多錢啊，即係小米。咁佢係投資喺一個供應鏈上面嘅領域嘅，即係譬如話佢有好多 accessory 啦，有好多周邊嘅廠啦。咁有啲佢入咗股，有啲甚至佢買咗添。咁所以咧，佢令到佢喺今年嘅上半年咧，其實洗錢洗咗好多嘅。大家諗下，佢純利有66億啊嘛，係咪？有66億。咁但係你見到佢個現金及等價物咧，反為少咗22億喎。咁你話啲錢去咗邊？係咪？咁但係 OK 嘅。咁佢暫時嚟講，你見到佢現金等價物啊，加埋純利咧，一年嚟講啊，有350億，你將66×2啦，呢個係半年嚟噶嘛，130幾就有360億，咁佢長債到145億啫，咁 OK 嘅。而財務嚟講，佢相當穩健嘅。通常咧，你睇國內嘅財務報表咧，咁佢都有會計準則同埋非會計準則嘅。我哋唔會睇非會計準則嘅。因為非會計準則咧，佢會計入咗好多嘅股權激勵啦、攤銷啦、金融公允值嘅變動啦，嗰啲如果有需要，我會開多一集詳細講嘅。咁今集就唔喺呢度詳細講啦，因為嗰啲要舉例嘅。但係咧，我哋通常咧就唔會睇非會計準則，我哋一定係睇 GAAP 嘅，我哋唔會睇 non-GAAP 嘅。嗱，大家我同大家分析一下咧。小米咧個業務收入咧嗰個 pattern 係點樣？咁呢個咧都係嘅，佢係以六個月，2020年1月至6月底，咁咧我對比翻佢2019年1月至6月底，嗱大家睇到咧佢今年啊佔最多收入嘅仍然係智能手機，就係60%嘅，差唔多60%，佢同去年個佔比例冇乜大分別嘅60%，咁毛利增長幾好喎，有成36%。咁大家之前記得個純利就係29.5%啊嘛，咁其實 OK 㗎嚇。跟住咧就係佢叫 LOT 生活消費產品嘅，即係話咧佢有一個所謂嘅生活消費圈嘅，即係譬如你用佢啲手錶啊，你用嗰啲藍牙燈啊，你用佢嗰啲生態服務啊，大家如果入去小米鋪頭咧，你就會知道好多呢類嘢賣嘅嚇。咁呢類產品消費產品佔收入咧都有27%嘅喎，
咁毛利增加咧就有11.47%，咁可能個純利就增加好少啦，即係可能係5-6%咁啊，即係我估計嚇，就唔及得個智能手機嘅。互聯網服務咧就佢本身有一個小米生態圈嘅嚇，即係話你可以透過佢網上訂嘢啦，你可以透過佢網上嗰啲智能家居啦，喺國內有嘅。即係你同佢買一個咁嘅服務咯，咁都有啲增長嘅，17%，咁但係我諗佢嗰個純利增長咧，都係8-9%到嘅啫。其他嘅有好多垃圾雜嘅嘢，咁我哋唔講啦，嗰啲佔1.2% 嘅啫。咁所以佢最主要嘅收入咧，仍然係智能手機，咁同埋智能手機嗰個利潤增長係最高嘅，佔咗60%。我哋睇到佢直至到今年嘅6月底為止咧，最主要嘅市場咧仍然係中國大陸，咁咧就佔55%。咁全球嘅其他地區咧就佔44.9%，即係當佢45%啦。咁呢個比例嚟講咧係比較高嘅，即係話去年咧中國大陸咧係佔52%，咁而今年咧佢佔咗55%。相反地咧其他地方咧就係少咗，但係個 volume 係大咗嘅。咁乜嘢叫做其他地方咧？大陸境外佢最主要嘅收入來源咧就係印度同埋歐洲。印度同埋歐洲。歐洲咧佢就唔係而家你話法國啊，唔係你而家話法國啊、英國嗰啲，就係東歐，即係窮啲嗰啲地方，窮啲嗰啲地方。咁當然西歐都會有，但係主要嘅收入來源咧就係東歐嗰邊。咁其他你話美國啊、英國啊、澳洲啊，成嗰啲就基本上好少小米手機嘅，或者香港都唔多其實係。有幾點咧？大家睇小米嘅開支咧，大家要注意幾點嘅。我特登咧將佢隔離擺咗粒星嘅。咁大家睇右手邊嗰格，因為右手邊咧就係以6個月為主嘅。其實你真係要注意嘅只有3個地方嘅啫，一個咧就係宣傳同埋廣告開支。嗱，今年咧佢個宣傳同廣告開支咧相當之巨大嘅。今個上半年咧係去到19億人民幣嘅。而去年的上半年咧，只有9.7億啫，即係多咗1倍嘅。其實好啦，我哋睇下佢向遊戲開發商同埋視頻供應商支付嘅內容費，即係話你轉載佢嘅遊戲，咁你要俾嗰啲 patent 佢哋噶嘛，轉載費啊、內容嘅啦。今年係千萬、十萬、百萬、千萬、億萬、12億，去年咧只係7.4億啫。多了5億多。最大的問題就是應收貨款信貸虧損撥備。你可以看到它去年的撥備只有4.5億，但今年的撥備去到11億，即是說有可能是有貸款的外，即是貨款的外壞帳。這點大家要注意，因為增長得很厲害。大家看到那個宣傳開始多了10億喎，大佬，即係佢係要不斷賣廣告咧，去谷自己個品牌啊。咁向遊戲開發商俾呢個無可厚非嘅，因為你多啲遊戲咪俾多啲咯，係咪先？但係應收貨款信貸虧損咧，唔應該大得咁緊要嘅。去年得4.幾億，今年去到11億，即係你越做得生意多咧，佢嗰個壞帳就會越多。我哋睇下呢個咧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嘅。大家睇到咧，佢貿易應收貨款咧，3個月內，我哋淨係睇3個月內啊。你睇到係幾多錢咧？千萬、十萬、百萬、千萬、億萬、78億啊！嗰度係3個月內應收78億，而去年只係60億啫，多咗30%。照正常嚟講咧，個比例上唔應該大得咁緊要嘅。即係嗰個放款咧係好有問題啊！
大家睇下下面嗰個存貨呢，因為佢係一個手機供應商，佢都做埋手機嘅。大家見到呢，佢嗰個存貨喺今年六月底呢，原材料製成品係最多嘅，即係話機殼、機芯零件同埋成部手機係最多的。大家睇下佢嗰個存貨係多到點呢，388億，即是说你揸咗成间公司玩完喎，大佬。如果有问题嘅话，同埋一样嘢，你见到佢择货择得好多，特别系制成品。点解我哋话择货择得好多好危险呢？因为大家知道小米唔系啲咩高阶嘅手机。东欧嗰边咧问题唔系太大，而家最大问题咧就喺印度嗰度。如果印度一唔俾你卖嘅话咧，絕對冇第二個市場可以買到咁多手機嘅。你喺中國咧就只有鑑平鑑賤咁賣啫，其實，因為你要去貨啊嘛。大家睇下嗰個存貨，即係可以大得咁緊要，呢個大家一定要小心。我自己做廠咧做咗差唔多9年幾。如果做廠或者 manufacturing 咧，呢啲嘢係無可厚非嘅，係無可厚非嘅，即係話。佢要擲貨啊，成呢個係無可厚非嘅。但係個問題就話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呢啲數量唔能夠太多，特別你而家有地緣風險。正常嚟講咧，佢係攞咗，即係除咗美國佢攞唔到，即係當然啦，美國啊、巴西佢都做唔到啦。而家係咪？美國啊、巴西啊、澳洲，但係佢攞嘅市場係唔細嘅。佢攞咗中國、印度同埋半個歐洲嘅市場。但是如果印度好像华为这样 ban 它的话，那整个小米的收入是会没了一半的。暂时来讲都未有风话会动小米。那可能呢，小米比较循规做蹈矩的。即是它没有 backdoor 啊成这样。那而亦都没有讲呢话 Android 啊或者其他就不供应给小米。但是这个大家一定要防，因为如果突然间美国喐埋小米，又或者印度不给小米在印度买的话，那小米的生意额和利润是会即时跌一半的，那就会很大问题。小米究竟那个股价合不合理呢？我哋咁樣分析，小米今年嘅比去年咧係純利多咗30%，咁我就當呢樣嘢可以持續啦，係咪？如果喺一年前嚟講咧，佢股價應該係大約9.0-10蚊度，我就當佢10蚊。正常嚟講咧，佢而家40-0倍 P/E 咧，佢係可以捱得到嘅，可以捱得到嘅，即係話咧佢嘅股價咧正常啊。應該大約是17-18蚊到嘅，17-18蚊到嘅其實。咁但係你話22蚊係咪好唔合理咧？唔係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有個印度市場嘅增長。我相信中國嘅市場咧，如果華為萎縮嘅話咧，而家華為係有可能萎縮嘅喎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唔俾佢 upgrade 啲嘢啊嘛，但係冇話唔俾小米 upgrade 喎。小米仍然可以用 Android， 不過在國內來說它那些 Play Store 用不到，但是它 Android 某部分是可以 update。 如果華為敗下陣來而小米再上的話，小米無論在中國或者印度，它仍然有3-4年或者4-5年的空間可以再去。如果小米在華為原生上面而 take over 了華為的話，小米的增長可以大得很緊要的，那這件事大家就要看了。但是如果印度或者美國連小米都動了的話，那小米就會立刻跌一半了。那所以暫時都看不透，如果你要入小米的話，就輕手一點的銀碼，銀碼輕手一點，不要那麼大注意，最少呢等特朗普連不連到任先，因為現在的風險很高的。
如果你大手入，突然之間印度話唔好意思啦，因為而家中印個邊境衝突好犀利，唔好意思啦，唔止華為，連小米我都唔俾你賣，咁咧即死啊佢，即刻跌一半嘅。但係一樣嘢，如果假如印度冇事，而美國又唔喐佢，佢又可以代咗華為喺中國個位嘅話咧，咁就不得了啦。因為鴻蒙系統我始終係唔睇好嘅，其實。但係佢就好彩，印度咧就反咗一陣間咧，就冇話再反小米。但係而家我見到劍拔弩張咧，就好難講。咁所以大家買入小米有危，亦都有機。咁嗱，我自己買股票咁樣睇嘅。坦白講句，如果小米真係能夠入到印度，即係喺印度裏面可以繼續去，唔會反佢嘅。喺中國佢又能夠代到華為嘅話咧，佢可能仲有五年以上嘅增長，你買遲一季就唔會死嘅。但係如果佢一有問題嘅話咧，就即係瓜豆噶啦。即係如果印度突然間講話唔好意思啦，我要封曬你成個小米，又或者美國唔好意思，我連小米嘅 Android 都封埋咧，咁啊即刻撲街，咁啊變咗第二隻華為，咁咧就都值幾蚊嘅嚇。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就保險啲會好啲咯嚇。好，咁今日咧就港股就講完啦，咁但係都講兩單消息俾大家知嚇。咁咧就台積電咧就再創新高㗎，今日咁咧就台幣咧就去到458，咁大家睇下圖都知創新高㗎啦。咁個原因咧就係話，因為佢最新出嘅蘋果啊嘅 iPad 咧就會用最新嘅 A14 晶片。咁而家屌喇媽，佢台灣嗰、那個佢而家嗰個蘋果嘅晶片咧，佢就從台積電同喺美國咧就喺個地底嗰度做喎。你唔 Q 知佢做啲咩出嚟，大佬？咁嗱，當然啦，如果佢做到垃圾出嚟嘅，咁啊自然會瓜豆啦。但係正常應該唔會垃圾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話如果嗰、那個做出嚟咧，嗰個效能同體驗效果好好嘅話咧，咁咪會繼續食埋呢條水去嘅喎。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因為你唔知佢乜東東嚟嘅喎，你就咁望你望唔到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嘅話咧，佢就仲會有一段時間去嘅，佢就仲會有一段時間去嘅嚇，因為冇即係冇代替品啊嘛。你外邊嗰啲你都唔知佢點做。之前的他就是台積電代工，現在台積電和蘋果自己在地牢想出來的，你真的不知道是什麼來的，即可能你要那個體驗呢只能夠買蘋果的產品，那對蘋果和台積電都有好處。那我們美銀組合，我們美銀組合，我看一看它升了多少先。美銀組合我們是2019年12月31号买的。咁而家升咗几多呢？而家升咗 48%。我哋买嘅时候係58蚊美金，而家係85.8美金。咁但係大家见到下面台积电嘅 PE 呢只係得26倍。而佢个利息唔错㗎喎，佢有两厘几息㗎喎。咁我哋会继续持有台积电呀。咁另外一個我哋要講嘅當然係 Nvidia 啦，我特登咧就將呢、這個即係攞個五年圖啦，我唔攞個十幾年圖，因為扯得好緊要。Nvidia 自從話佢會收購呢一個 ARM 之後咧，咁其實收購 ARM 咧，佢仲要等中國、美國、日本三個國家去批嘅。咁你見到個股價咧，即刻就黐咗線嘅，就即場飆咗上去㗎。咁你見到Nvidia 而家個 PE 都好高啊！咁但係如果 Nvidia 能夠攞到啱嗰個市場，而啱又可以融合埋去 Nvidia 個市場嘅話咧，咁就不得了㗎啦，其實咁就好大嘅。咁我都係冇勇氣買入嘅95倍嘅 PE。咁因為我前排我自己係增持咗蘋果，我都即係掙扎過想買入 Nvidia， 但係實在個股價即係嗰個市盈率太高啊，市盈率太高啊。咁我都係未有勇氣買入嘅。咁但係我見到佢個增長喺度咯，好，咁今日同大家咧就分享到呢度啊。咁道指冇變嘅，咁咧就我而家錄嘅時候就星期三嘅接近5:30噶啦，嚇。咁咧就道指喺星期三嘅凌晨收市咧就27,995啦，咁啊調整應該差唔多噶啦，已經係。
Nasdaq 就11,190啦，咁又係差唔多啊，調整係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我哋免費組合嚟嘅，咁咧就35萬美金投資倉，咁就經過前排美股調整咧，咁我哋而家又去翻40%嘅嚇，咁我哋6個月啦嚇，6個月就個組合表現係40%。咁鑽石狗組合咧又係好翻㗎，咁去翻160% 嚇。咁鑽石狗組合咧，我哋最近都係入咗台積電嘅，同埋都入咗成210幾萬港紙啊。咁 OK 喎，佢而家都升咗5% 嘅嚇。好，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。咁我哋嘅鑽石狗組合咧，咁55個月咁啊升值咗160%，希望真係可以喺5年裏邊咧就升2倍咧，好嘛？即係升到300萬好冇？我都想啊，我都想啊。我哋嘅網址啦，大家如果有興趣美股可以訂閱我哋嘅 YouTube 投資筆記。投資日誌咁出埋我今日嘅iBond 咧。咁就出咗4期嘅，咁咧就喺呢個投資日誌9月份咧，會剩低美團啦、阿里巴巴、電子煙嘅斯摩爾國際同埋京東，咁其實全部都有名有姓，我呢啲都幾勁嘅喎，即係騰訊又好嘢啦，網易又係業績做得好啦，咁美團自然升好多啦，阿里又 OK 啦，咁我其實自己最有興趣係斯摩爾國際，不過個股價就唔爭氣，咁我都會分析嘅。咁 JD.com 又 OK 啦，咁大家有興趣可以訂閱。好，咁我哋兩類型嘅節目，免費節目就係你而家聽緊嘅 YouTube 香港財經 R、美股財經 R 同埋我哋嘅投資日誌，我哋嘅網址啦。咁收費項目咧只有2個嘅啫，除咗 Patreon 時事評論之外咧，我哋收費項目只有2個。咁一個就係投資日誌港股文字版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 YouTube 投資筆記 YouTube 版美股港股，投資日誌就150蚊一個月啦 ，YouTube 投資筆記就120蚊一個月。咁收款有恒生、中銀、恒生仲有轉數快嘅。咁海外嘅讀者亦都可以 PayPal 付款。咁大家俾咗錢之後咧，影翻個銀行收條，寫翻你嘅電郵地址、購買項目、影相，然之後 share 翻去 Hong Kong Financial at gmail.com 就 OK 啦。最近咧，大家見到好多喺我嘅投資，我嘅投資節目裏邊啦，又或者係地產小專家啦 ，whatever， 中國民心、香港民心都有，就好多咧嗰啲人咧就喺我嘅節目裏邊留言咧，即係講賣一啲即係股票嘅廣告啊，剩嗱呢啲咧完全與我無關嘅，所有呢一啲咧我都會向 YouTube 作出檢舉嘅嚇，大家就完全唔好理佢。咁嗰啲咧，我會喺 YouTube 作出檢舉而完全移除嘅嚇。咁大家就千祈唔好理佢，同我一啲關係都冇嘅。咁大家可能會即係點講啊？可能會好奇去問一下。咁但係我覺得大家最好唔好做呢樣嘢，因為而家大家見到咧嗰個投資騙案好多，投資騙案好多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最好就即係無視佢，唔好理佢。咁佢其實嚟幾多都好啦，我都會全部檢舉。咁我一檢舉咧，佢就會 delete 咗佢嘅嚇。咁佢嚟幾多，我刪幾多。但係即係我覺得幾離譜咯。喂，大佬時事評論節目都嚟，唔係嘛？喂，地產節目都嚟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覺得就比較離譜咯。咁我亦都奉勸嗰啲人咧，如果你聽緊嘅話咧，就唔該你自己開一個 YouTube 節目，就唔好喺人哋個節目度搞啦。OK， 好冇？好，咁多謝大家收睇。咁大家有任何你想聽嘅股票或者想問嘅問題嘅話咧，你可以喺 YouTube 留言又得，電郵俾我都得，好冇？多謝大家收睇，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，咁應該就係聽日嘅地產小專家啦。但好似話今日會一號風球係嘛？咁大家出街要打遮啦，好冇？多謝大家收睇，星期五嘅地產小專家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